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。今日咧去街大家化妝啊！我頭先咧，你一定心裏面喺度諗緊，小朋友化咩妝啊？咁細個就喺度化咩妝咧？大人先化妝啊嘛，小朋友化咩妝啊？一定係咁講嘅。好啦，首先我哋需要嘅材料係。好啦，咁材料係咧呢個啦，呢個咧睇下咯，你哋拆開嚟睇下，呢個就係麵粉啊，係粉底嚟嘅。唉，真係啊！咁你自己準備啦，唔話俾你聽啊。咁不妨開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濃一下啦。個咧首先我哋咧就要咧就係呢啲啦，就係呢啲啊！如果你有嗰句話，我夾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搽呢啲啦。你最好嘅話，真係要抹上。畫到七七八八之後咧，你可以揀你自己中意嘅顏色㗎。咁咧係七七八八之後咧，你就要咁樣。好啦，最後我要介紹嘅係又係呢個啊粉底。其咧。搽少少落塊面度就會變得有啲粉紅色嘅，同埋白白地啦，顯得更加漂亮，或者遮住嗰啲暗瘡咁樣嘅介紹啦。有人用緊我啲嘢，乜咧？又再搽你間邊？其實你搽邊邊都一樣，只不過係搽塊面啫嘛。你要搽塊面喎，記得嘅真係。由於咁樣咧，我就要擺低我副眼鏡啦。呢啲啦，就係咁多。好靚。唔好啦，真係爽晒。由於我隔離有個朋友喺度唉聲嘆氣，你不妨咁樣試下搽喺鼻嘅側邊，可能比較靚。不過最重要咧，就係你要搽喺塊面隔離咋。咁樣咧唔使搽太多嘅，如果要搽太多嘅話咧，就會太紅嘅。哎呀，你其實唔使用呢個嘅啫。
跟住咧，最近咧，因為我有啲爆炸，所以不妨用下呢個。唔記得名咧，叫做乜啊？噏錯咗添，我噏咗第二個朋友個名。等陣先啊！好啦，今次咧就要介紹下呢支嘢啦。定係光啲。由於我隔離有個朋友係咁講粗口，所以對不起。我冇講粗口㗎。而家佢日日喺度講嘢啊！有呢支啊，就係負責畫眉嘅。如果你條眉好長嘅話咧，就唔使啦。因為我今日喺度化妝，所以就要咁樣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因為我要親身示範俾你哋睇。所以就係咁樣啦。有啲乖，我心照嚟照去。哎呀，我個朋友個手機跌咗落嚟。咁撞法又爛嘅。呢個啊，撞兩撞又閂埋機啦。唔可以咁講嘢啦，拍緊片㗎。OK。係咪化得太濃啊？日常妝就咁樣我睇完成。下先啦。哇！呢邊好似濃得滯。哦，就係咁，濃得滯嘅。真係唔得滯。哎呀，呢個咩嚟㗎？濃得滯。不妨都用下呢個指甲鉗。咁建議就係大啲啦。建議大啲，不過細啲都可以容易大嘅。不過大啲好啲，我覺得。唔記得咗添，所以咧咩啊？所以咧就咁樣完咗啦，拜拜。